路加福音23章44至49節。嗰個時候大約係正午，遍地都黑暗，直到3點鐘，日頭變黑咗。聖殿入面嘅幔子從當中裂為兩半，耶穌大聲咁樣喊叫：爸爸，我將我嘅靈魂交喺你手裏面。講完呢句話，氣就斷啦。百夫長所睇見發生嘅事，就歸榮耀俾神，咁話：佢真係一個義人啊！圍觀嘅人見到所發生嘅事，都揼住心口咁返去。仲有一切同耶穌熟悉嘅人，同埋同加利利跟住佢嚟嘅婦女，都遠遠咁企喺度望實佢。小朋友，考考你啊！當百夫長睇見呢一切嘅時候，佢講咗啲乜嘢啊？耶穌知道復活節嘅日子要到啦，神對罪嘅審判要全部落喺耶穌自己嘅身上。同時，天父親自撕開嗰個隔開咗人同至聖所嘅幔子，因為耶穌嘅血已經將我哋從罪裏面贖返嚟啦，叫我哋可以恢復同神嘅關係，叫我哋可以因為信耶穌而可以被稱為義啊！唔係因為我哋本身係義人，而係因為係我哋死嘅耶穌，佢係一個義人啊！小朋友，我哋試下想象一下，如果由我哋出世開始計，當我哋每做過一件嘅壞事，或者講過一啲傷害人嘅說話，都用一張紙去做代表計，究竟我哋搭起上嚟嘅紙會有幾高呢？而家你哋可以同屋企人分享一下喎。分享完之後，不如我哋而家都一齊去到禱告啊！耶穌，你將全人類嘅罪都壓喺你嘅身上面，為嘅就係要拯救我哋。多謝你對我哋有咁浩大嘅愛，我哋都真係要立志一生去愛你、跟隨你，以自己嘅生命嚟榮耀你。今個星期都邀請小朋友做一個信仰小練習，就係學習禁戒練習，學習去忍耐同埋控制自己。不如我哋今日都聽下各位導師分享下佢哋嘅練習啊！今個禮拜我會練習選擇一種我中意嘅娛樂活動，就係睇電視啦，進行減時挑戰。我大約一日只可以睇1個鐘頭，而剩翻落嚟嘅時間，我就會用嚟睇聖經，學習親近神多啲。我預計會遇到嘅挑戰呢，就係唔知道自己幾時先睇咗1個鐘頭。我打算會開個 timer，每日記錄低，等自己唔好賴貓。